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ngson 啊。咁呢，上次個中樂呢，我哋就抽中咗個 Duolingo，咁而家呢就可以繼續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去到除法呢一個按規律，唔使咯，8×56。點解轉成咁細聲嘅？跟住之後450除以75，好熱。根據我嘅計算，應該係10，因為唔係喎，呢個75我唔小心搞成45，咁呢，咁75就係150，3乘2等於6，所以呢個係6。呢個呢，80除4除4，即係代表20除4。係噃，呢個32除4除4，即係等於8除4。講呢4得8，咁剩低嘅肯定係4啦。49除7，7 7 49，6 6 36，9。好似另外一個係數分題。送分題啊，送分題。哇！呢個好似都有啲簡單。7、6、9、54，搞錯。呢個救你！Bro，呢個可能需要打咗你啲時間，跟住之後呢個15係點嚟？315，成日都係5。8等於幾多？我記得好似係648，所以應該係48除以6。4嚿36，跟住之後9係邊度嚟嘅呢？9呢係33得9，呢個送分題咯。呢個簡直係送分題，呢個肯定唔揀啦，誇張法。呢個11。How？用 Super 能免廣告，還有無限紅心，這麼甜蜜的福利，你們人類不想嘗嘗嗎？更何況這個 Super 試用是免費的，整整1周盡情品嘗 Super 的甜蜜福利，而且完全 free， 不花1分錢，完全免費。夜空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已經完成咗個連勝俾你睇我個連勝去到連勝精英俱樂部啦，最後一個，我就唔信冇個 The Challenge。我去睇下。Like 唔該 like 啊！我抽到個 like，請你哋 like。拜拜。